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拍奧拉西。咁等我一陣，各位觀眾。死啦！唔刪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啲亞比。嗰日有干預 OK， 100級天賦萬儲蓄物，跟住就係九尾天賦，但佢係白天賦係白里圖一，算啦，我唔讀啦，大家自己睇。係咪想睇我個形象？我形象就咁嘅，跟住我嘅星幣啊，唔係真幣，呢啲先係星幣3粒，星鑽有5粒，雖然我唔知有咩用。我幣當然冇啦，星幣。冰鑽係火麒麟嘅，大家如果想加入嘅話，可以搜尋下嘅。最高天賦係王者奧迪，跟住我得59隻亞比之後，跟住我個戰力。如果有人知道有咩用，可以話俾我聽。呢個有冇送過？呢個唔知有咩用嘅。呢個冇送。我哋今日奧拉星實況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